盧長珍姐，各位在座各位女士、各位媽咪，少量嘅男士啦，包括我啦嚇，大家午安。咁時間都就嚟尾聲啦，真係好大壓力。當我受到鄭會長嘅邀請，做呢個講座嘅時候咧，真係嚇咗我一跳。我自信我自己從來唔怕講任何講座，乜嘢題目我都可以講得到，但係唯獨今次咧，我係一路驚到底嘅。你諗下，我要對住一大班女士去同佢講如何相夫教子喎，嗰種感覺咧就好似如咧，就係我而家係教各位女士咧，你點樣去化妝，你點樣去揀手袋，哇，點搞啊？真係唔好話新時代嘅相夫教子，舊時代嘅相夫教子我都未必講得掂。大家唔好介意我點解要戴住口罩？因為我少少傷風感冒所以為人為己我都係戴住口罩好啲。就唔係話我唔見得光，唔係咁嘅意思。咁因為呢個 poster 咧就已經係全天下都知道晒㗎，連我太太知道喎。哇！你唔係話你同人講相夫教子，你不如你先同我講先啦。我話得冇嘢，你唔好嚟聽，你千祈唔好嚟聽啊咁。我冇咩太多嘅理論，亦都唔會有好多呢方面嘅經驗，係咪？即係點睇我都唔似係一個不斷拍拖嘅人啦，係咪？冇，我只能夠講一啲嘅 common sense 嘅嘢，或者係我自己一啲少少嘅體會同大家分享嘅啫。我咁睇啦嚇，女士咧至少有幾大優勢咧。第一，愛恨比較分明嘅。我成日同啲男人講，我真係同啲男人講嘅。同啲男人講咧就係咩咧？你唔好嫌我太太喺你面前，或者女朋友喺你面前喋喋不休。同一件事可以講好多次。科學嘅角度嚟講，一位女士一日可以講2萬字，一個男士最多8000字，係嘛？嗰2萬字仲要係有新意喎。即係你唔係話BB 食飯啦嗰啲唔算啊，嗰啲唔算㗎係有實體嘅 substantial 嘅嘢係2萬字。咁所以咧佢不斷都講2萬字嘅時候，個男人就會崩潰㗎啦。咁但係話又講翻轉頭喎，老實講，嗰位女士對你上心，佢先至會喺你面前不斷講嘢。如果佢根本當你冇到嘅時候，你不入佢法眼嘅時候，唔好話同你講嘢，眼尾都唔會睄下你啦，係咪先？咁所以我哋從另一個角度嚟講，個男士會覺得即係俾翻啲男士理解就係咩咧？當一個女士你身邊無論女朋友好太太好，見親你就捉住你急不及待咁同你講好多嘢嘅時候話咧，雖然你工作係好辛苦亦男人亦都好怕噼里啪咁嘈，但係你從另一個角度諗下，真係嗰位女士對你好上心，佢先至願意同你咁樣講嘢。如果唔係嘅話咧，真係眼尾都唔睄你嘅。所以我就話愛恨分明。呢個第一點。第二點咧，女士嘅觸覺會比較敏鋭，對周圍嘅變化比較敏鋭，即係講得俗啲，睇眉頭眼額好叻。但係亦都係咧，唔好嘅地方就變得好敏感，容易令自己有情緒，係咪？你同先生或者同男朋友出去食飯嘅時候，本來好地地㗎嘛，咁無中瞄見隔離台個男士同令佢嗰位女士喺度夾餸喎，跟住睇一睇自己身邊嗰個呢個掛住喺度篤手機，咁你條氣就唔順啦，咁你咪開始有情緒咯。男人可能冇一個咁嘅敏感度嘅，女士就好容易，好少嘢佢就可能 feel 到㗎啦，可能會 feel 到帶住個小朋友同其他小朋友一齊玩喺 playgroup 度，本來冇地地啦，點不知另外一位媽咪講話我去咗聖保羅啊咁，哎呀你就戳住條氣，死啦！條氣唔順啊咁開始諗下好大壓力，我點都可以令到我仔至少都有翻同樣嘅級數嘅學校啦咁好大壓力啊！好大壓力嘅時候咧，翻去同老公講啦，或者即係同老公講嘅時候咧，就轉變成為新嘅2萬字出嚟啦。咁跟住個老公就煩啦，覺得頂唔順啦。咁即係要呢兩方面嘅特質，就好容易令到女士咧，其實係會有好大嘅，比男人會有更大嘅情緒同壓力，但係比男人更擅長宣泄自己嘅情緒。愛恨分明咧，聽起嚟好似好好咁，但係咧就對自己亦都對周邊嘅人咧，亦都會有好大壓力，因為你太上心啊！對一樣嘢，喺你拍拖熱戀嘅時候，喺你新婚蜜月嘅時候，哇！喺你眼中嘅話，就除咗個老公，除咗個男朋友咧，其餘一切男人都係唔重要嘅，唔存在嘅咁。係嗰刻係好開心，但係好快可能你嘅另一半就感覺到有壓力啦，有壓力啦。好啦，你帶小朋友湊住佢長大嘅時候咧，哇！全部身心放晒喺度，谷佢去讀書啊，或者係參與好多個課外活動啊，好多嘅興趣愛好啊咁，落足心機啦。
但係佢總會長大㗎嘛，係咪？男仔女仔總會長大㗎，大個之後開始青春期，跟住就叛逆期。唔知點解叛逆期咧，硬係同阿媽過唔去喎，唔係同老豆過唔去喎。無論仔女都係喎，總係要激阿媽，透過激阿媽嘅過程之中嚟顯示自己嘅青春叛逆期喎。咁跟住你就失落啦，唔係失落，你係先係條氣挫住，係咪？我生咗你出嚟，血脈相連嘅，一路供書教學，一路陪伴你長大，點解你而家咁樣對我咧？咁跟住到佢考入大學，更加同你個距離遠啦，咁你就開始失落㗎啦嘛。女士就會有失落感，女士有時比男士更容易感覺到自己嘅失落。咁所以咧，其實我冇乜太複雜嘅諗法，我反而覺得就提醒大家就係咩咧？我做人係中庸之道嘅。咩叫中庸之道咧？唔係和稀泥，唔係和稀泥，而係話咧，有時你想件事做得好咧，你反而唔好太上心。你想同你老公嘅關係一路 keep 住，即係長長久久嘅時候咧，你反而唔好對佢太上心，係咪？哇！會唔會俾人打嘅啫？呢個唔可以講出口。你對你嘅子女好嘅時候咧，你亦都唔能夠將你嘅所有嘅身心都投咗落佢仔女身上，除咗子女乜都冇啦，咁你就會好失落，你老公都會失落，明唔明啊？咁所以話咧，我就建議大家咧，冇錯，你係要好上心去做一件事，但係唔好太上心，保留自己一片空間，保留自己一片空間係唔屬於你嘅先生，亦都唔屬於你嘅仔女，係屬於你自己嘅。呢片空間可以係你有一個 business， 有一個自己個人嘅事業。當然呢個 time management 要做得好啦嚇，亦都可以係咩咧？多啲參與婦聯嘅義工活動啦、社區服務啦，明唔明啊？亦都可以有你自己啲興趣愛好，無論你插花又好，或者係行山遠足好乜咁樣，唔緊要，冇所謂。你可以邀請你嘅另一半、你嘅小朋友同你一齊分享，但係嗰樣嘢係純粹你自己嘅。你保持住自己一個咁嘅心靈空間，淨係你自己嘅啫。如果你而家發覺冇嘅話咧，我就提醒你，你要培養自己會有呢樣嘢。一定女性，新時代女性，舊時代冇得講㗎，係咪？你想做都冇得做。新時代女性一定要有自己嘅揸拿，明唔明啊？一定有一樣嘢係完全屬於你自己嘅。有完全屬於你自己嘅東西嘅時候，無論係事業，無論係服務，無論係興趣愛好，唔緊要，冇所謂。有一樣嘢屬於你嘅時候咧，你反而更好咁調節同你另一半嘅關係，因為你唔會逼得佢太緊，你唔會逼得佢太緊。你嗰2萬字同佢講1萬字啫，剩翻嗰1萬字你處理自己嘅，完全屬於你自己嘅東西咯，明唔明？同樣小朋友都係開頭細個嘅時候，就算有工人好冇工人都好，上心係正常嘅，係咪？你餵佢食奶，又驚啲奶樽啊洗唔乾淨，係咪？交俾工人你又唔放心，自己嚟咧做到暈頭轉向，做到好大壓力，好焦慮，好焦躁咁肯定有到佢讀書嘅時候，你有揀學校，揀到學校嘅時候你又想入精英班，入咗精英班之後話咧，又想佢咧既 happy 又 learning， 咁即係好多嘢想，呢個可以好容易理解。咁所以變得你所有嘅身心、所有嘅精力都投放晒，先係老公，後係子女。好似你嘅存在就只係先課老公後課子女咁樣，就冇咗你自己啦。冇咗你自己係咪件事都會做得好啲咧？係咪就同你老公嘅關係一定相處得好啲？唔係喎，可能你越逼佢哋越同你保持距離。小朋友我頭先講啦，佢總會成長，一個好痛苦嘅現實就係小朋友成長嘅過程就係同自己爹哋媽咪拉開距離嘅過程嚟嘅。龍應台講得好好。睇住自己嘅仔成長，就係其實睇住佢個背影同你越嚟越遠嘅一個過程。你要學識接受呢樣嘢。咁所以你逼得佢太緊冇意思嘅，佢會同你衝突噶嘛，同你衝突嘅。咁所以你點都要有你自己一片空間。當你每一日做掂晒屋企所有嘅嘢嘅時候，你進入到你自己嘅空間嘅時候，完全100%屬於你。喺咁嘅情況之下咧，你反而係同另一半相處得更好，同小朋友相處得更好啊。若即若離咧，老公先至着緊嘅。你一日到黑咁掠住佢嘅話咧，就唔值錢㗎啦。一日到黑掠住佢，佢覺得好煩㗎嘛。尤其是即係我作為男人嚟講咧，我怕唔怕煩咧？都怕㗎。嗰個煩咧唔係工作嘅瑣碎，而係咧不斷有人喺度同你講嘢咧，係會頂唔順嘅，係會頂唔順。咁跟住大家咪衝突咯。大家衝突嘅話，咁啊小朋友睇到又唔好啦，係咪？即係正如頭先校長所講嘅，即係你爹哋媽咪。一有衝突，小朋友你呃唔到佢，佢一定感受到嘅。咁但係問題咧，你唔衝突咧，
又壓抑住啊，又挫住到氣啊，咁其實好糾結，好折磨自己啊！呢種感覺非常之難受。要學懂控制自己情緒，梗係啦，但係談何容易啊！唔容易一件事。所以咧，有時你與其夾硬去壓抑自己情緒或者控制自己情緒，倒不如開創你自己獨立嘅一片天空。無論事業，無論社會服務，無論係興趣愛好，好唔緊要，嗰樣嘢完全屬於你嘅。佢反而可以令到你身心得到平衡，反而令到你同你另一半嘅關係更加和諧，反而令到你同你嘅子女相處得更加好。即係個橡筋拉得太緊又唔得，放得太鬆又唔得。咁你點樣學呢？就培養自己完全屬於自己嗰片天空開始。講得偉大啲，女士要有獨立嘅人格，落地嚟講就要有你自己純粹屬於你自己嘅一個空間。因為喺你漫漫嘅人生之中，無論你係拍拖、新婚、有小朋友，其實好老實講，人生遇到大風大浪嘅機會呢，其實就唔係太多嘅啫。亦都唔好遇啊，係咪？最好唔好有啲咩大風大浪啊，係咪？好多時我哋同周邊嘅人嘅相處，同埋我哋自己情緒嘅變化呢，只係一啲濕濕碎碎嘅嘢，濕濕碎碎嘅嘢刺激到我哋，濕濕碎碎嘅嘢呢，去累積咗一啲嘅情緒嘅。頭先阿校長亦都有講小事情開始啊嘛，係真係會咁樣嘅。咁所以話呢，如果你好容易理解到嘅，你同你嘅先生或者你嘅男朋友一齊嘅時候，你望下你又會比較。你會比較，唔係比較其他男人啊，唔係咁嘅意思啊，而係我覺得好似人哋個老公為佢夾餸，噓寒問暖，點解我個係老馮嘅咧？係咪？咁你條氣又戳住小朋友人哋嗰個咁精乖伶俐，其實你只不過睇唔到人哋背後屋企係點啫，精乖伶俐點解我咁鬼曳啊？係咪？或者讀書硬係讀唔入腦嘅咁，好多濕濕碎碎嘅嘢，甚至乎先生揸車你一齊去出外都好啦。揾唔到路喎，導航又導唔到嘅時候咧，喺個時候咧就女士好容易就懵㗎啦。你留意下嘛？當你嘅另一半揸車去揾路，佢揾唔到路嘅時候咧，第一個發問嘅唔係個男人嘅，係隔離個女人嘅。咁嗱，你啲好多濕濕碎碎嘅刺激自己情緒，男女之間嘅相處，志趣相投固然之係一件好事，但係志趣相投唔一定生活習慣係夾得到嘅，兩樣嘢嚟㗎。嗰次開預備會議我有講啊嘛，你擠牙膏都有兩種擠法㗎，有啲人喺中間攣嘅，有啲人喺最尾度擠上去嘅。中間攣嘅人咧就冇乜所謂嘅，但係喺最尾度攣牙膏上嘅人咧係忍受唔到中間攣牙膏嘅人嘅。因為生活習慣咯，明唔明啊？唔同嘅，志趣相投同生活習慣係不相關嘅嘢嚟㗎。有好多人表面上大家興趣愛好好一致，一企埋一齊一傾偈嘅話咧就滔滔不絕。到一齊共同生活嘅時候，原來大家格格不入㗎。張愛玲同胡蘭成都係志趣相投嘅，數喎最尾咪又散，最尾都係散嘅。有個作家叫做許地山，後尾喺香港過世嘅一個福建人嘅作家，有一本小説叫做《春圖》，後尾拍成咗電影嘅，劉曉慶同埋姜文嘅，佢就講得好好㗎。嗰個女士即係劉曉慶扮嗰個女士咧。同姜文咧，其實只係一個合作伙伴嚟嘅，喺工作上合作伙伴，大家唔係夫妻。佢先生係因為當兵，佢出咗去出邊。咁但係咧，姜文同佢咧喺生活習慣係好夾嘅，話頭醒尾嘅，好有生活上嘅默契。但係兩個唔係兩公婆，亦都係正常嘅男女關係嘅咁。咁但係問題點咧？唔代表係志趣相投喎，大家完全志趣唔相投喎，純粹生活上夾得到。好啦，到你志趣又相投，生活上又夾得到嘅時候咧，咁有咩問題咧？你抵不過時間啊！時間會磨蝕晒一切嘅。開頭你幾水乳交融嘅關係，7年之後乜都攤凍啦，係咪？同小朋友睇住，即係我而家睇住個女，哇肥嘟嘟啊！以前猛咁錫佢，而家大個咗，我點有可能會攬住嚟錫㗎？冇可能㗎，係咪？咁開始時間咪消磨咗大家嘅關係咯。即係你就算幾好嘅志趣相投，幾好嘅生活習慣，時間都會消磨。時間會大家有一個心理學嘅講法叫審美疲勞，你睇佢亦都覺得不外如是，佢睇你亦都不外如是，咁點算呢？所以嗱，我就覺得係冇錯，我哋要控制，學識控制自己嘅情緒，唔好咁容易受外界嘅影響。但係更加重要就係咩呢？我唔係話夾硬扭曲自己，要發猛你咪發咯，你夾硬壓抑住都好辛苦啊！嗱，即係衰啲講句，我寧願你發咗猛先。
寧願發一猛，到你冷靜 cool down 之後，你再 say sorry 咯，明唔明啊？你要做到喺發猛，哇！啲火爆出嚟嘅時候，要夾硬撳翻落去咧，唔容易一件事，分分鐘仲屈出病添，倒俾你爆出嚟先，爆出嚟，然後到你自己冷靜啊，知道件事唔係咁啊，好似頭先阿梁校長所講嘅，完全唔係咁嘅時候，你再大家再搞翻好個關係，再 say sorry 冇所謂㗎。乜嘢叫做床頭打交床尾和咧？其實個意思就係咁啫嘛。唔係叫你當下即刻壓抑落去。嗱，呢啲咁樣嘅衝突咧，子女同子女嘅衝突，同另一半嘅衝突咧，你基本上係一個生活嘅常態嚟㗎。人生係一場修練，講就講到咁恐怖，但係實際上就係咩啫？你其實就係不斷同身邊最親密嘅人咧，不斷喺處處理緊彼此嘅關係。因為處理彼此嘅關係唔係永遠都係咁和諧嘅。如果你永遠都唔和諧，我恭喜你。你真係唔知點解曾老師好簽可以咁好嘅，但係大多數情況之下係不斷係衝突解決衝突個一個咁嘅過程啊嘛。咁所以話咧，夾硬壓抑自己情緒唔得嘅。我都話從大路嘅角度嚟講，你一定要有你自己一片天空，平衡自己嘅身心。另一方面，壓抑唔到嘅時候，你事後再補救咯，事後再補救咯啊！我係從來唔主張人係夾硬壓抑自己情緒嘅。因為咁好痛苦一件事嘅啊！你以為你自己控制住，實際上你仲係谷爆嘅，你仲係谷到條氣好挫嘅，咁何苦咧？你先爆咗出嚟先，然後再 say sorry 咯，再大家一齊探討咯。啊，其實咧就冇咩太複雜嘅大道理。我哋成日話女性要有自己嘅獨立嘅人格 ，no 係人要有自己獨立嘅人格，無論男人女人，明唔明啊？唔能夠話造成所有嘢都係一種依賴。你唔能夠完全100%情感上、生活上依賴晒你另一半，依賴晒你嘅子女。表面上你好似係幫緊佢相夫教子，表面上好似為仔女好，但係實際上你只不過你自己唔自覺，將你所有嘅身心都投射落佢身上，所有嘅身心都係依賴晒佢。佢對你有少少異樣嘅時候咧，你就會好唔開心，你就會好痛苦。嗱，咁你始終都冇一個獨立嘅人格。無論男人又好，女人又好，獨立嘅人格，能夠獨立自處嘅人格係最重要嘅。如何體現出嚟呢？有你自己嘅一片天空，有你自己嘅一片天空啊！咁而且我相信女士呢，要發掘自己嘅興趣愛好又好咩都好啦，有時比我哋男嘅係要簡單啲，唔係簡單係多元化啲。男人反而未必有太多嘅太複雜興趣，來來去去都幾後生就打機、踢波，係咪？再人到中年嘅時候，飲酒、食煙就少啲嘅，飲酒啦，咁即係都來來都嗰啲嘢嘅，咁但係女士會好多元化嘅，係咪？即係而家呢期又興瑜伽咁，咪做下瑜伽咯，冇所謂㗎，樣樣都試下。最緊要就係為自己保留一個完全屬於你嘅一片天空，你先至有一個獨立嘅人格。有一個獨立嘅人格，你處理同你另一半嘅關係先至張弛有度，同你仔女嘅關係亦都係可放鬆，亦可拉緊。touch wood， 大吉利是講句，大吉利是講句，就算將來有啲乜嘢關係上嘅變故都好，你都能夠承受得到，因為你有你自己獨立嘅人格，有你自己獨立嘅心靈嘅一片空間，有你自己嘅事業，你能夠撐得住，呢個係好重要嘅。即係當然唔係希望有一日咁發生，唔係咁嘅意思，而係預防萬一啫嘛，預防萬一。咁我大概分享咁多，可能留翻啲時間俾大家互動啦，好嗎？多謝各位。